天氣唔靚啊，釣魚就釣條雞泡魚，人哋有個僆仔俾咗5條塔沙俾我，塔沙仔，睇一陣有機會就煎咗佢哋食。而家繼續去嗰個逍遙灣。呢個地方都好靚，幾舒服，冇咩人，好安靜。田灣跨海大橋，而家嚟到江蘇連雲港市啦。左邊呢度係田灣核電站。呢度都有輕軌啊！你睇前邊嗰部輕軌幾靚下㗎都。長車啊！長車。阿劉助理話長車喎，行鐵軌啊！準備去周恩來故居啊！一入到江蘇，就好唔舒服，因為呢邊嘅天氣呢就好悶熱，成身都黐笠笠嘅，都係山東嗰邊嘅天氣好。呢個景區麻麻地嘅啫，唔係好靚，可以講叫做無厘頭嘅景區。拜拜啦。